各位網友大家好，今日我哋繼續我哋嘅養生保健系列，衰老的定義和人類壽命的上限。各位網友有冇諗過，究竟咩先叫做衰老？係頭髮變白、臉上長皺紋，定係行動開始緩慢？又或者你有冇諗過，人類到底可以活到幾歲？係100歲、120歲，定係有更誇張嘅上限？今日就同大家深入拆解下衰老嘅真正定義，再一齊探討下人類壽命嘅天花板。衰老唔單止係老咗咁簡單，好多人以為衰老就係年紀大咗，身體各樣機能自然退化，但實際上衰老係一個超級複雜嘅生理過程。科學家將衰老定義為生物體隨住時間推移，身體結構同功能逐漸衰退，對外界環境適應能力下降，患病同死亡風險增加嘅過程。簡單嚟講，就好似一部用得耐嘅車，零件慢慢磨損，性能越嚟越差。衰老有咩具體表現？外觀變化最明顯嘅就係皮膚鬆弛、長皺紋、頭髮變白脫落，呢啲都係大家最常見到嘅衰老信號。身體機能下降，視力、聽力衰退，關節靈活性變差，爬樓梯容易氣喘，記憶力同反應速度都大不如前，代謝速度減慢，新陳代謝變慢，就算食得唔多都好易發福，消化功能減弱，食多啲油膩嘢就肚痛，消化不良，免疫力降低，感冒、發燒等小毛病更頻繁，而且患病後康復速度明顯變慢。點解會衰老？基因同環境夾手夾腳。衰老是多種因素共同作用嘅結果，其中基因同環境最為關鍵。基因編程，我哋每個人嘅 DNA 入面好似預設咗衰老時鐘，部分基因會控制細胞分裂次數同壽命。例如，細胞內嘅端粒就好似染色體嘅保護帽，每次細胞分裂，端粒都會變短，當短到一定程度，細胞就會停止分裂，走向衰老。環境攻擊、紫外線、空氣污染、吸煙、熬夜、高糖飲食等外界因素，都會加速身體細胞損傷。好似長期暴曬會破壞皮膚膠原蛋白，吸煙會令血管老化，呢啲都會令衰老速度飆車。人類壽命嘅上限，科學家爭論咗幾十年。講到衰老，自然唔少得討論下人類究竟可以活到幾歲呢個問題，科學家都爭議咗好耐，而且答案五花八門。理論上嘅極限120歲左右，目前公認比較權威嘅理論係海夫利克極限 （Hayflick Limit）。1961年，科學家海夫利克發現，體外培養嘅人類細胞大約分裂50次左右就會停止。呢個數量對應到人體嘅壽命，大約係120歲。另外，從哺乳動物嘅壽命規律嚟睇，動物嘅壽命通常係其生長期嘅5-7倍，人類生長期大約20-25年，照計都係100-120歲左右。現實嘅紀錄保持者，法國老太太122歲，目前有確切紀錄嘅最長壽人類係法國老太太讓拿路易斯卡爾蒙 Jean Comment， 佢於1997年過世，享年122歲164日。卡爾蒙阿婆嘅長壽秘訣好有趣，每日食2塊黑朱古力，鍾意飲紅酒，仲成日做運動。呢個案例證明，雖然大多數人難以活到120歲，但理論上限確實存在。未來會唔會突破天花板？近年內，隨住醫療技術同生物科技嘅進步，有科學家認為人類壽命可能遠超120歲。例如，基因編輯技術，透過修改與衰老相關嘅基因，延長細胞壽命，好似調整 FASO3 基因表達，有機會增強細胞抗氧化能力，減慢衰老速度。抗衰老藥物研究發現，雷帕霉素
而甲雙胍等藥物可以模擬熱量限制嘅效果，延緩實驗動物衰老。雖然目前仲處於研究階段，但未來可能應用到人類身上。幹細胞療法利用幹細胞修復受損組織同器官，例如治療心臟病、神經退行性疾病，間接延長壽命、延緩衰老。其實你可以做呢啲。雖然我哋暫時唔可以完全阻止衰老，但透過改變生活方式，確實可以延緩衰老速度，活得更健康。一、健康飲食。地中海飲食法值得試。地中海沿岸國家嘅人普遍長壽，同佢哋嘅飲食習慣好大關係。呢種飲食法強調多食蔬果、全穀物、堅果、橄欖油，適量攝入魚肉、雞肉，減少紅肉，用香草、香料代替過多鹽分調味，偶爾飲少量紅酒，注意唔好過量。二、動得多啲。有氧加力量訓練雙管齊下，有氧運動如慢跑、游泳可以提高心肺功能，力量訓練如舉啞鈴、深蹲則能預防肌肉流失。建議每星期做150分鐘中等強度有氧運動，再搭配2-3次力量訓練，幫助身體保持活力。三、心態放鬆，減壓好重要。長期壓力大會分泌皮質醇，加速細胞衰老。試下學冥想、瑜伽，或者培養興趣愛好如畫畫、種花，保持心情舒暢，對抗衰老超級有幫助。四、定期體檢，早發現早治療。高血壓、糖尿病等慢性疾病會加速衰老，定期做體檢，及時發現同控制疾病，就可以將損傷減到最低。衰老係每個人都避唔開嘅過程，但與其焦慮，不如積極面對，透過科學嘅生活方式，就算年紀漸長，都一樣可以活得精彩。至於人類壽命嘅上限，或許隨住科技進步會有新突破，但最重要嘅係把握當下，活得健康、開心。記得將呢篇文章收藏好，同埋分享俾身邊嘅親朋戚友，一齊探索長壽嘅秘密。好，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度。喜歡呢條片嘅朋友，請大家留言、點讚同分享。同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